嚟到韓國首爾第一日，又係以往最中意去嘅嗰個活動，就係2號出口馬場站嘅馬場洞畜產市場啊！咁講真，點去法就唔多講啦。如果冇睇過，就留意翻我之前啲片，自己翻去鬧下啦。咁而家就秒速咁樣行緊去。唔記得嘅提提大家啦，嗱，見到車站就轉左直行，基本上就已經到㗎啦。嗱，話咁快呢，我又企咗喺呢一個馬場洞呢個畜產市場門口啦。咁基本上件衫年年都係嗰套啦，除咗嗰啲頭髮少啲，嗰個巢皮狀況可能再勁少少之外，都冇乜點改變㗎啦。嗱，嚟緊第二檔呢。呢檔就係年年都基本上會嚟㗎啦，大家認住呢一間啦。嗱，杜如風介紹過咁基本上年年都一定總會係嚟呢間啊。點解佢咁好呢？因為隔離呢就有一間可以俾你去燒賣嘅，牛都一樣照舊，唔同嘅部位乜都有啦。咁我而家揀牛先，啱啱呢我就買咗呢個牛舌啦，同埋呢一個有唔同部位嘅，包括呢個里脊肉、西冷牛扒、雪花裏脊、牛肩肉、雙降肉、板腱肉、牛舌就另外加嘅。咁呢個靚仔哥哥呢，每一年都嚟呢檔呢，佢同我講就話其實佢又俾咗個 discount 我嘅，咁所以其實呢度兩個夾埋原本就唔止呢個價，但係9萬蚊佢就俾咗我啦。多謝你俾個 discount，thank you for your discount。嗱，呢檔呢就其中一檔，認住佢個檔攤啦，仲有一個親切嘅叔叔喺度。老闆呢就介紹話呢個一家家韓流最好要嚟煎呢，就係呢個隔膜肉，beef fins skirt 唔好意思英文差啊。另外老闆呢亦都推薦咗呢個板腱肉俾我啊。而家老闆呢就將頭先介紹俾我嘅嗰2個部位然之後切俾我要咗200克，因為真係新鮮成嚿肉切㗎，同啱啱燒嗰啲又係唔同嘅比較。因為老闆係一個正宗韓國人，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廚師同刀手，所以你見佢介紹嗰啲完全係真係成嚿肉切，唔係話嗰啲合成肉嚟嘅。所以同啱啱燒嗰啲即係切好每一個部位加埋，每樣都食啲呢，同呢個專精某一個部位呢又唔同嘅。老闆依家非常細心咁同我慢慢將個部位入邊嘅筋肉嗰啲全部嗰啲多餘嘅膏先挑出嚟，精心細選俾嗰100克我其實，所以真係絕對係值得嚟呢一間度買嘅。即係雖然頭先嗰啲設定呢係每一樣都有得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體驗去自己整，咁你係一定要由一個原牛每一個部位身上去切出嚟，同埋好似老闆咁嘅刀工呢，先至係有一個食牛嘅執着嘅。即係講真，老闆能夠做咗咁多年啦，呢塊牛小扒可以切到98克，同埋隔離呢一隻切到102克，真係唔容易。多謝大家收睇瘋狂羅伊 Crazy Boy 嘅馬場畜產市場韓流介紹，告一段落，俾幾張相大家睇下留念相。喂，記得 CLS 我各位，多謝。